漢語聖經協會錄製，帖撒羅尼迦前書。我保羅同西拉同提摩太寫信俾你哋喺帖撒羅尼迦屬於天父上帝同主耶穌基督嘅教會，願上帝恩待你哋，賜你哋平安。我哋時時為你哋感謝上帝，每逢我哋禱告嘅時候，都要提到你哋。喺我哋嘅父上帝面前，我哋不斷咁紀念你哋因信心而做嘅工作，因愛心而受嘅勞苦，同埋因盼望我哋主耶穌基督而產生嘅忍耐。上帝眷愛嘅弟兄姊妹啊，我哋知道你哋都係上帝所揀選嘅，因我哋所傳嘅福音能夠臨到你哋嗰度，唔單係憑住言語，亦係憑住權能，並憑住聖靈同十足嘅信心。我哋喺你哋當中嗰陣時，為你哋嘅緣故，我哋嘅為人係點樣，你哋亦都知道。你哋並且效法我哋，亦效法主，縱然大受迫害，仍然充滿聖靈所賜嘅喜樂，欣然接受真道。因此，你哋就成為馬其頓同亞該亞所有信徒嘅模範。就因為你哋有咁樣嘅表現，唔單係主嘅道得以喺馬其頓同亞該亞傳開，就係你哋對上帝嘅信心亦傳遍各地。呢一層我哋唔使多講啦，因為佢哋都講論緊我哋點樣到你哋嗰度嘅事，仲有你哋點樣離棄假神，歸向真神，去服侍嗰位又真又活嘅上帝，並且等候佢嘅兒子，就係從死裏復活，救我哋脫離將來可怕審判嘅耶穌從天降臨嘅事。弟兄姊妹，你哋都知道，我哋帖撒羅尼迦之行並冇白費。相反，你哋亦知道，我哋雖然喺腓立比遭受迫害同凌辱，但靠住我哋上帝，就能夠鼓起勇氣，不屈不撓咁將佢嘅福音傳到你哋嗰度。我哋對你哋嘅勸勉，絕對唔會係錯嘅，亦唔會係出自卑污嘅動機，亦冇用過詭詐嘅手段。相反，係上帝選中咗我哋，將傳福音嘅使命託付我哋就去傳，唔討人喜悅，只討呢位監察我哋內心嘅上帝喜悅。因為我哋從來冇用過花言巧語嚟諂媚人，呢啲係你哋都知道嘅，亦冇過貪念，呢一層上帝可以為我哋作證。我哋亦從來冇向你哋或者其他人爭取對我哋嘅尊敬，盡管我哋身為基督嘅使徒，本應得到人嘅敬重，但係我哋同你哋相處嘅時候，卻對你哋溫柔謙遜，好似母親撫育自己嘅孩子一樣。我哋既然咁真摯咁愛護你哋，當然樂意將上帝嘅福音傳俾你哋啦。就算為你哋犧牲性命，亦都在所不惜，因為我哋實在太痛愛你哋啦。弟兄姊妹，相信你哋仲記得我哋點樣不辭勞苦嗰陣時，我哋一面向你哋傳福音，一面晝夜辛勞咁工作嚟供養自己，為嘅係唔想加重你哋任何一個人嘅負擔。上帝同你哋都係我哋嘅證人，證明我哋對待你哋呢啲信徒係點樣敬虔、公正、無可指責。正如你哋都知道，我哋待你哋好似父親對自己子女一樣，教導、鼓勵、囑咐你哋，好叫你哋行事為人對得住嗰位召你哋進入佢榮耀國度嘅上帝。此外，我哋亦一直為你哋感謝上帝，因為我哋向你哋傳講上帝信息嘅時候，
你哋並冇將佢當作係人嘅說話，反而確認呢啲係上帝嘅道。其實呢個的確係上帝嘅道，而且已經喺你哋心裏面產生作用。弟兄姊妹，你哋效法猶太省喺基督耶穌裏面屬上帝嘅各教會，眾信徒忍受本地人嘅迫害，就好似佢哋忍受猶太人迫害一樣。呢啲猶太人唔單止殺死主耶穌同眾先知，而家仲逼迫我哋。佢哋觸怒上帝，又與眾人為敵，因為佢哋攔咗我哋傳福音俾外族人，使外族人得救。咁樣佢哋就罪上加罪，到最後上帝嘅憤怒就臨到佢哋身上啦。弟兄姊妹，我哋暫時離開你哋，只不過係身體嘅離別，心靈卻仍然喺埋一齊。我哋實在好想再見你哋，於是我哋打算再到你哋嗰度。我保羅自己亦唔止一次想要去，只係撒旦攔咗我哋。其實當我哋主耶穌再翻嚟嘅時候，我哋喺佢面前嘅盼望、喜樂同可誇耀嘅冠冕係乜嘢呢？唔係就係你哋咩？你哋就係我哋嘅榮耀同喜樂。因此，我哋唔能夠再等啦，就決定留喺雅典，並且派我哋嘅弟兄，就係喺傳揚基督福音上與上帝同工嘅提摩太，前去探訪你哋，幫助你哋，鼓勵、堅定你哋嘅信心，免得有人因為遭遇苦難，信心就動搖啦。你哋自己都知道，我哋遭受苦難，原係上帝命定嘅。我哋仲喺你哋嗰度嘅時候，已經預先話俾你哋聽，我哋一定會遭遇患難嘅。而家果然應驗啦，呢啲係你哋知道嘅，所以我唔能夠再等落去，就派提摩太到你哋嗰度睇睇你哋嘅信心點樣。我實在擔心你哋已經上咗當，俾嗰啲引誘人嘅迷惑，亦恐怕我哋過去嘅努力會徒勞無功。提摩太啱啱從你哋嗰度翻嚟，將你哋信心同愛心嘅好消息話咗俾我哋聽。佢仲講，你哋時時想念我哋，迫切咁想見我哋，亦好似我哋渴望同你哋相聚一樣。為此，弟兄姊妹，我哋喺種種困苦患難之中，因為聽見你哋大有信心，就大得安慰。只要你哋能夠倚靠主，堅定不移，咁無論面對乜嘢苦難，我哋都能夠繼續堅持落去。你哋令我哋喺上帝面前感到非常快樂。為咗呢一切喜樂，我哋應該點樣感謝上帝至好呢？我哋日日夜夜懇切祈禱，渴望早日能夠見到你哋，填補你哋喺信仰生活上嘅不足。願我哋嘅父上帝同我哋嘅主耶穌為我哋開路，使我哋早日去你哋嗰度。又願主令你哋彼此相愛嘅心同對其他人嘅愛心都一齊增長充足，好似我哋愛你哋一樣。願上帝令你哋剛強，當我哋主耶穌帶住佢嘅聖徒再翻嚟嘅時候，可以喺我哋父上帝面前完全聖潔，無可指責。弟兄姊妹，最後我哋要靠住主耶穌勸告你哋，懇求你哋。既然領受我哋嘅教訓，知道點樣處事為人，先能夠討上帝歡喜，就唔好滿足依家已經做到嘅，而應該百尺竿頭，更進一步。我哋靠住主耶穌傳俾你哋嘅誡命，相信你哋係知道嘅。上帝嘅旨意
係要你哋成為聖潔，戒絕淫亂嘅事，又要你哋各人都曉得點樣約束自己嘅身體，潔身自重，讓身體保持聖潔同尊貴，唔好荒淫縱慾，好似嗰啲唔認識上帝嘅人一樣。喺呢種事情上，你哋絕對唔可以有越軌虧負弟兄嘅行為，因為我曾經鄭重警告你哋，主必定嚴厲懲治犯呢種罪行嘅人，因為上帝選召我哋係要我哋聖潔，而唔係要我哋沾染污穢。所以違反呢啲誡命嘅人，並唔係違抗人，而係違抗嗰位賜聖靈俾你哋嘅上帝。關於弟兄姊妹彼此相愛嘅生活，我諗唔需要我多寫啦，因為你哋自己早已經從上帝嗰度領受咗彼此相愛嘅教訓。你哋對馬其頓嘅弟兄姊妹確實做到呢一點，不過我仲要勸各位必須再接再厲，更進一步，又要立志過安靜嘅生活，做好自己嘅工作，凡事親力親為。正如我哋以前吩咐你哋，使你哋能夠得到非信徒嘅信任同尊敬，而自己亦不致成為別人嘅負累。弟兄姊妹，關於已經安息嘅信徒，我唔願意你哋唔知道，免致你哋好似嗰啲冇盼望嘅世人一樣，為死人難過傷心。我哋既然相信耶穌真係死啦，而且復活啦，照樣我哋亦必要相信嗰班屬於耶穌而已經安息嘅人，上帝亦必定將佢哋同耶穌一齊帶嚟。我哋而家將主自己嘅話講俾你哋聽，我哋呢班一直活到主再翻嚟嘅人，一定唔會比已經安息嘅信徒先去見佢，因為嗰陣時會有發號施令嘅聲音，就係天使長嘅呼喚聲同上帝嘅號角聲，主耶穌親自從天上降臨。於是嗰班已死嘅基督徒必先復活，然後我哋呢班到時仍然生存嘅人，是同佢哋一齊被提到雲裏，喺空中同主相見。從此我哋就同主永遠喺埋一齊啦。所以你哋要用呢番說話互相安慰，彼此鼓勵。弟兄姊妹，關於呢啲事情會喺乜嘢時候發生，我諗你哋唔使我多寫，你哋自己已經清楚知道啦。主再翻嚟嘅日子係冇人知道嘅，正如小偷喺夜晚嚟一樣。當人正講一切都平安穩妥嘅時候，災難就忽然臨到，又好似分娩嘅痛苦突然臨到即將生產嘅孕婦一樣，邊個都唔能夠幸免。然而，弟兄姊妹，你哋唔係屬於黑暗嘅。如果唔係，嗰日就會好似賊一樣突然臨到你哋。你哋都係光明嘅兒女，係白晝嘅兒女。我哋唔再屬於黑夜，亦唔再屬於幽暗。所以唔好似人哋一樣一直沉睡落去。相反，就讓我哋警醒戒備啦，因為嗰班要瞓嘅人係喺夜晚瞓，醉酒嘅人亦係喺夜晚醉。我哋既係屬於白晝嘅，就應當保持清醒，要將信心同愛心當做護心鏡遮胸，將得救嘅盼望當做頭盔戴上。因為上帝唔係預定我哋去受刑罰，乃係預定我哋靠住我哋主耶穌基督得救。佢替我哋死，
好叫我哋喺佢翻嚟嘅時候，無論係仍然在世，或者係已經安息嘅，都可以同佢一齊活着。所以你哋要彼此鼓勵、安慰、互相支持，正如你哋一向所做嘅。弟兄姊妹，我哋懇求你哋，對嗰啲喺你哋當中辛勞傳道，又喺主裏面督導善友你哋嘅人，你哋要敬重佢哋，又要因佢哋嘅工作，更加要特別用愛心尊重佢哋。至於你哋自己，要彼此和睦相處。此外，我哋又勸你哋，要警戒嗰班閒散懶惰嘅人，鼓勵灰心氣餒嘅人，扶持軟弱無助嘅人。無論對邊個，都要有耐性。你哋要小心，絕對唔好以惡報惡。相反，無論係你哋彼此間相處，或者你同其他人相處，都要時時為對方嘅好處着想，要常常喜樂，不斷禱告。無論遇到乜嘢事，都要謝恩，因為呢個係上帝喺基督耶穌裏面向你哋所定嘅旨意。切勿熄滅聖靈嘅感動，或睇輕先知嘅講道。無論乜嘢事，都要小心察驗。凡係良善嘅事，都牢牢持守；凡係惡事，都要禁戒。願賜平安嘅上帝令你哋完全聖潔，願佢保守你哋嘅靈、魂、身體，使你哋喺主耶穌再翻嚟嘅時候無可指責。嗰位呼召你哋嘅主係信實可靠嘅，佢必為你哋成就呢啲事。弟兄姊妹，請為我哋祈禱，並以聖潔嘅親吻問候其他弟兄姊妹。最後，我奉主嘅名吩咐你哋，將呢封信當眾宣讀。願我哋主耶穌基督嘅恩常與你哋同在。